有咩生意係可以做嘅咧 ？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就係做中老年人嘅生意啦，好多人都係冇打緊呢個市場噶。嗱，大家都知道而家人口老齡化啦，如果你願意去諗啲照顧公公婆婆或者照顧中老年人嘅生意嘅話，但係你唔好一諗就諗開間老人院呢啲咁大投資嘅嘢，你可以諗少啲，例如賣下假髮啊，又或者係老人陪伴等等呢啲職業係絕對睇到前景嘅。另外就係可以試下寵物市場，呢個係一個大環境因素所影響嘅。而家好多人都唔願意結婚，甚至唔願意拍拖，咁佢哋同邊個拍拖？咪就係同佢哋隻狗拍拖咯，或者同佢哋隻貓拍拖，甚至好似我咁同兔仔拍拖。如果你有少少資金又想開門店嘅話，你可以試下寵物鋪。但係如果你係開寵物鋪嘅話，我建議你本身自己係一個有愛心而且中意動物嘅人，因為做寵物鋪最緊要就係講口碑，同埋要俾個客睇到你錫唔錫佢嘅寵物。而且喺澳門嘅寵物鋪或者寵物相關嘅行業雖然係有，但係佢哋有好多都未幫自己做好品牌，未幫自己做好營銷，未有一樣爆品係可以做到出嚟。所以如果你係可以做到一個寵物界嘅爆款，你又識做少少流量嘅話，咁其實寵物行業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